Hello，我係 Katrina。上年咧我就讀咗一個心理學嘅 course 啦，跟住就識咗呢一位朋友仔。Hello，我係 Chaya。我覺得佢好犀利啊，因為咧佢而家讀緊心理學嘅 master。之前上堂咧，我哋即係都有一 group 去做過一啲分享討論咁樣啦，係跟住都覺得啊，大家傾嘅嘢好似都 connect 到喎咁樣，咁所以今日咧就想揾佢出嚟一齊傾下偈啦。聽講你都係有啲想同我傾嘅內容噶喎。係啊，因為咧，自從上次我哋喺一個心理學嘅一個 course 度認識咗之後咧，就會發覺，咦喺佢身上，我會見到一啲我自己屋企嘅 pattern。係啦，咁同埋咧，我自己喺 IG 都有留意開你啦，咁所以咧，我就覺得睇你身上，都會睇到一種我自己好渴望嘅一種生活模式啊。咁同埋喺你身上係體現到我哋今日嘅主題㗎。係啊，就係講女仔嘅獨立性。係，因為咧我都有問佢啊，你有冇啲咩想同我傾㗎咁樣？咁佢就有 send 咗一啲佢想傾嘅內容俾我喎，而我一睇覺得幾有感覺嘅一啲內容，好 surprise 點解你會想同我傾呢啲 topic 咯？係咪啊？可能係自己啦，一啲呢一兩年積埋啲嘅故仔啦，或者經歷啦，令到我開始反思呢個獨立性。係啊，即係好多時候咧，我哋女仔咧一講獨立性咧，就好容易俾人覺得你女權。係嘛？即係好多時候就係呢一種係好對立嘅一個嘅嗰個感覺啊！但係我慢慢地係接觸獨立呢一樣嘢，就會發覺其實唔一定係同女權咁掛鈎㗎。其實兩樣嘢嚟㗎，其實係可以。我覺得係一個完整性。係啦，即係今日呢一個社會裏面又冇咗以前傳統嘅女仔一定要依賴男仔先至可以喺一個家庭裏面生活到啊！呢一啲嘅 concept 同以前係唔同嘅。咁而嗰個獨立性反而係自己係咪一個 complete 嘅個體，而去同其他人相處或者去交流。呢個獨立性其實 apply 喺男仔度都係可以㗎，係咯，都其實係可以㗎，係啊，就好似你啱啱講到咁嗰個完整性嘅嗰個位，就係好多時候即係我哋嘅生活賦予咗好多角色俾我哋，即係可能喺職場我哋係自己一個乜嘅一個角色啦，咁又或者可能喺屋企我哋係人哋嘅女啦，咁同另一半啊，咁我哋又作為人哋嘅女朋友等等啦，好多時候咧我哋個人咧就不斷俾唔同嘅角色拉扯咗，分裂咗啊！係啊，就好似我 balance 到呢邊，我又處理唔到另外一樣嘢，就感覺係我哋四分五裂嘅嗰個狀態，或者係可能好似我哋自己俾自己嘅限制，即係你可能係呢一個角色嘅時候，你就需要做啲乜嘢，係啦，你會有呢一個 concept 啦，每一個人可能都會有呢個設定啊，係呢個設定喺嗰個角色上面。作為一個女兒嘅時候，應該係要點啊？就可能係聽屋企人話啊，或者你會好自然覺得佢哋講嘅嘢就係啦咁樣咯，係啊，嗰個完整性係你去認識自己嘅過程，係去接受自己喺唔同嘅位置，其實都唔一定係要咁隨波逐流，唔一定係人哋噏乜，人哋想我點，我就要係點咯。因為如果我哋植入咗好多一啲以前嘅舊有嘅 concept 或者價值觀，呢個角色或者我做緊嘅嘢就係人哋俾我噶啦，就唔係用我嘅演繹去詮釋我而家呢個角色咯。所以某陣時點解過去嘅生活我係 feel 唔到我自己嘅獨立性，有咗我真係 feel 唔到我自己完整性，係因為我嘅意義全部係 depends on 我嘅角色俾我噶。咁撇除呢啲角色，咁我係啲乜嘢啊？係啊，呢個就係我近呢幾年一個好重嘅反思。咁我係乜嘢啊？撇除所有嘢。咁你而家有啲咩新嘅體會呢？新嘅體會呢係會開始會接受就係人呢係有陰影嘅。我記得我哋之前上個 course 係咪啊？就係越光明嘅人，其實佢個陰影就越大。我好記得阿 Sir 講呢句，咁我就會開始去翻啦。究竟我嘅陰影係乜嘢呢？我
接唔接受我自己嘅陰影。因為好似頭先你咁講，就係完整性其實係同獨立症係一個好強烈嘅掛鈎嘅時候，咁係咪有啲位置我係仍然未接受到我自己有呢個部分，令到我一直同唔到自己契合到呢？而我契合唔到嘅時候，我就未必係一個個體嘅存在啦。咁我就會失去咗嗰種安全感同埋獨立性。同埋可能你未必認識自己嘅時候，你就會好容易被別人影響咗，而你以為嗰一個自己呢，就係真正嘅自己咯。即係有時會咁樣，好容易會誤會咗。係就好似嗰個感覺就係我哋係一個樽，咁已經滿咗好多，即係溝咗好多唔同嘅果汁入去啦。其實我冇位去入其他嘢，又或者溝到我都唔知嗰樽嘢係啲咩嚟嘅時候，咁其實我唔會想飲咯。第一樣嘢係連我自己都接受唔到呢個，或者自己都未必咁中意呢一個自己啦。就係當我自己都唔中意自己嘅時候，我點樣令到身邊嘅人都喜歡我呢？可能你出邊遇到嘅人啊，或者可能你嘅經歷，其實都係你同自己傾偈，然後更加認識自己、了解自己嘅一個過程咯。而每一件事其實都係 serve 緊你自己咯，或者可能從呢一啲嘅經歷裡面，唔好話影響到自己啦，即係未必係啦，你睇到自己係點樣樣咯。有時係因為呢樣嘢，你會睇到自己原來係一個咁樣嘅人。係啊，即係好似點解我會慢慢去接受自己，或者係去嘗試去了解自己，就係因為我發覺到以前或者其實我哋身邊，我好多一啲女性嘅朋友，好依賴另一半，又或者好依賴公司職場俾嗰啲咩身份去，而佢就成為咗嗰樣嘢。但係其實佢哋未必好有靈魂地做嗰樣嘢，咁令到我會感覺到究竟係一個咩嘅情況底下，我哋會咁唔契合到嘅咧？同自己啱啱頭先你都所講話係會唔會係唔中意自己呢個身份啊？又或者做到一個好內耗，但係走唔到咯。身邊好多女仔嘅朋友可能係冇嗰種勇氣去離開一段好 toxic 嘅關係，或者其實我自己都曾經有過一個嘅經歷，就係離開唔到一段明明係內耗到極點，兼且係好明顯係用我嘅壽命去延長呢段關係嘅壽命，點解都仲係走唔到嘅呢？係啦，究竟係有啲咩位置唔接受或者係唔容許，於是就有呢一個嘅情況出現咗咯。咁你而家覺得有啲咩原因係會導致咁樣樣呢？依賴。即係唔係叫女仔唔依賴朋友或者係身邊嘅人，但係唔能夠過分地依賴。即係原來係唔能夠係喺精神同物質層面係 all in 一個人嘅，原來好大鑊㗎。係啊，因為我自己就係曾經係試過，即係 all in 晒所有嘅。係啦，咁但係發覺原來當嗰個人一離開咧，就係連你最底層嘅嘢一次過扯走晒，一棵樹連根拔起嘅嗰種痛，就會令到我開始覺察到，哇！原來係搞唔掂嘅。但係調翻轉，應該係有呢個經歷，先至會令到你想去重新 build up 對自己嘅價值，可能個 ego。係啊，開始慢慢令到我會find out 到究竟我係喺個角色上面，我想成為一個乜嘢嘅人。個人設係點樣樣？即係可能好多嘢都係曾經依賴另一半，或者曾經依賴父母，俾咗個人設我。咁但係我係需要 reboot 成個 game， 重新再 reboot 過，重新去認識自己。係啦，先至可以慢慢將我中意嘅嘢慢慢一步一步咁拼湊翻出嚟。同埋你有冇發覺，當你去重新認識翻自己，你真係 enjoy 去做呢啲嘢，你係越嚟越中意自己嘅生活嘅時候，你吸引嘅嗰一啲人，身邊嘅可能無論朋友又好啦，另一半又好啦，都會好似變好咗、順咗，係啦，你想嘅嘢多咗喎。即係以前係可能係我試過同一個好耐冇見嘅朋友啦，我係前嗰幾日見翻佢，佢話佢 feel 到我係同
過去一兩年好唔同，係因為喺我身上佢揾翻嗰種光咯，即係可能以前我就係一直係活喺一個人或者一啲嘢嘅陰影之下，我走唔到出嚟。咁但係當我發覺係可能係推我出咗去啦，係啦，咁然後我先至慢慢揾得翻自己嗰種光。所以其實喺順境嘅時候，我哋好多時都係喺一個 comfort zone 入邊，未必係對你最好嘅嗰一個環境，因為佢冇一啲嘢去推動到你去進步，或者你去走出你原本嗰一個位。但係當有一啲事發生嘅時候，反而係成長最快，或者可能你係了解究竟我係想要啲乜嘢啊，係最快嘅時間。或者可能你去 focus 翻你自己做嘅嘢啊，過翻自己多啲自己想要嘅生活。呢一樣嘢反而係即係我哋會去改變多啲嘅時間，係一個成長嘅一個蛻變啊！係啊，即係每一次嘅經歷好定唔好都好，其實都係一個蛻變咯，俾個機會我哋去。因為當我哋會發覺到原來我哋經歷咗已經係最差，冇嘢可以再差嘅時候，就其實每一次都會諗冇嘢可以最差，但係發覺都有嘢係會差嘅。不過你會知道，即係冇嘢可以再差嘅意思係可能。就算而家好差，佢都係會過去咯。你都係會搞得掂，然後會向前行咯。即係都會有一啲嘢係拎到㗎咯，有一啲得着，係啦。咁所以就算呢一刻差都冇咁緊要，好似變咗個感覺。係有一個感受就係，即使可能係之後會再有啲唔好嘅發生都好，我會記住曾經嘅自己係有能力去應對呢個咁差嘅情況。我覺得呢個係你啱啱講嘅安全感，就係。